think definitely is the most difficult place, I would say, to make an approach. It's not a normal approach. You have to be very, very careful. 翻嚟香港嘅機場係特別危險啦，個機師個個都小心啲咯。民航嘅意外我哋唔可以接受啊嘛，因為一單嘅意外可以死好多人。香港啟德機場嗰個咁良好嘅安全記錄咧，就係嗰個明證。 而家每日平均有450班飛機喺啟德機場升降，喺繁忙時間更加喺分幾鐘之內就同時有2班飛機起飛同埋降落。呢一度除咗係全世界最繁忙嘅機場之一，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機場位於鬧市，飛機降落嘅時候好接近民居，好多機師都話印象難忘。Final approach in Ketak is really impressive. You can actually take your coffee with the people in the building nearly when you land. It's really impressive. It is difficult. You have to, as I say, you have to be right on your toes. If you're not careful, there is always a chance of going wrong and having an accident problem, you know. 九龍城嘅居民就係喺飛機航道下面居住。飛機飛越呢一帶上空，同民居相距最低嘅高度，大約只有250尺。啱啱對正我頭殼頂㗎呢度。如果有咩事就係咁先㗎啦。你邊度有得驚咧？你行步路都驚啦，又巴士又成，你驚都唔驚得咁多啦嗰啲。我哋係細個行過都驚喺呢度。係點驚？突然間即係咩？揞住你耳咯，細路仔要驚咯，細路仔。飛機跌落嚟，你話唔驚咁咩？呢度梗驚㗎啦。 到底降落啟德機場有啲咩難度呢？我哋嘅機場有啲咩設施確保乘客嘅安全呢？ V2, which is a takeoff safety speed. Now got a positive climb. Gear up. It's the landing gear. Folding up underneath the. 呢位機師正利用模擬嘅飛行器模擬降落香港嘅啟德機場。If you'll excuse me a minute. Flat by 3. Speed checks. Flat by 4. 飛機可以從2個方向喺啟德機場升降。由西北向東南升降嘅角度，由於係136度，所以簡稱為13跑道；而相反方向升降嘅就係316度，就叫做31跑道。因為飛機最理想係逆風升降，而香港又以吹東南風居多，所以大多數嚟香港嘅飛機都會用13跑道降落。而呢一條13跑道，亦都係國際飛機師聯會公認為最難降落嘅跑道之一。喺一般嘅機場，飛機嘅升降可以由機上嘅電腦操控直線降落，而喺啟德機場13跑道降落嘅飛機就唔可以啦，因為飛機由香港嘅西面飛入，大約飛過白田村上空，就要改由人手操控，作大約47度轉向同埋減速下降。對機師嚟講係高難度嘅技術。呢個降落係要轉彎啦，呢樣嘢係非常特別嘅啦。如果我哋飛其他喺東南亞去到歐洲甚至其他地方咧，全部都係即係好似而家咁，我哋係打直落係唔需要轉彎嘅，即係啲彎要轉嘅都唔會係喺得幾百尺嗰陣時轉咯。為咗確保飛機能夠安全着陸，民航處特別設計咗一個儀表指引系統，簡稱 IGS， 提醒飛機幾時要轉彎同埋改用人手操控。跟住大約600尺到開始轉嘅，通常嚟講啦。咁嘅情況已經係完全係人手控制。而家完全人手控制嘅。你見到個 check box 好大啦，大約差唔多開始轉啦。嗱，而家開始轉緊啦。咁慢慢你見到嗱，嗰條 runway 就係13啦。根據民航處指引，飛機喺轉彎之前必須確定可以見到機場跑道同埋地面導航信號，先至可以降落。Spoiler, reverse screen。
雖然民航處設有導航設備，機場控制塔又有指引引導飛機安全降落，但係呢一條世界聞名嘅13跑道，間中都會有險象橫生嘅情況出現。Darryl 係飛機發燒友，每逢週末，佢一定嚟機場嘅停車場天台或者附近拍攝飛機升降嘅情況。佢話見過唔少飛機降落嘅時候驚險百出。舊年5月17號 ，Darryl 就見到一架日本貨運機降落嘅時候，引擎撞落跑道。呢啲相就係佢當時拍到嘅。When they make the mistake, maybe too far to one side of the runway, they try to correct to the other side, but they overturn again, and then they want to land, so they turn and maybe the wing too low, hit the engine. 日本貨運航空公司用書面答覆當時意外嘅原因。佢哋指出，降落香港13跑道十分困難。當時飛機轉彎之後，由於未能夠平衡機身，於是着陸嘅時候引擎撞落地面。佢哋表示，航空公司喺呢一次意外之後，已經指派更有經驗嘅機師負責香港嘅航線。不過，最惹起航空界討論嘅就係上個月一本國際航空雜誌頭條報導喺今年1月11號，一架大韓747航機偏離正常軌道降落香港。行內人士認為，咁樣嘅飛行係違反咗降落嘅守則，危害咗乘客嘅安全。John Epsilon 係澳洲民航機師，有28年揸飛機經驗。雜誌刊登嘅相係佢拍攝到嘅。阿 John 經常駕駛嚟香港嘅航線，知道降落13跑道特別困難。佢話：當日佢喺機場附近嘅九龍仔格仔山上面，啱啱睇見飛機降落嘅情況。Well, he didn't use enough bank initially early in the turn. He later overshot the centre line, got the controls well and truly crossed up, set in a high rate of descent, flared off the edge of the runway, and yawed at the last minute to align with the runway, but was still drifting well to the right. 阿 John 話：當時嘅大韓航機初時大幅度偏離咗降落航道中間線嘅左面，然後再飛返去跑道中間嘅着陸區着陸。呢一段就係當日阿 John 拍攝到嘅片段。航機因為遲咗轉彎，偏離咗機場降落嘅中間線。不過最後飛機都終於可以喺跑道着陸。可以見到飛機着陸嘅時候傾斜向咗跑道嘅右面。民航處發俾機師嘅指引喺幾種情況之下唔應該降落，但係最終都係由機師自己決定。阿 John 話：以佢嘅經驗，如果架飛機大幅度偏離咗降落航道嘅中間線，就應該復飛，即係重新再飛一次。If you fly through the extended centre line, or if you overfly the aircraft boundary, the airport boundary, and you're not aligned with the runway centre line, you should discontinue the approach and go around. 對於呢次事件，大韓航空拒絕接受訪問，解釋該班航機降落嘅情況。而香港民航處就表示，當日並冇違例降落嘅報告，大韓航機偏離航道嘅事件係喺安全標準之內。佢就比人哋彎得更要多啦。視覺上咧，人哋個個都好似冇乜嘢啊，咁但係點解佢咁多人驚嘅咧？咁實根本上就因為佢喺呢度咁落，咁佢掂咗地之後咧，佢一拉翻隻飛機，佢咪係咁咯。咁結果咧，佢當時咧係落咗去咩咧？就唔係喺正嗰個跑道嘅中線，係過咗啲咁多，但係安全嘅。Jim Eckes 曾經喺美國飛行安全公司工作。雖然民航處認為航機最終可以安全降落，並冇違例，但係阿 Jim 就質疑點解飛機唔復飛，確保乘客嘅安全。When I saw the sequence of 6 photos, I was shocked because it shows how close
that airplane came to being in real danger, not only to the crew and to the passengers, but to other people. 喺啟德機場嘅13跑道降落，需要有高度技術同埋經驗嘅機師。喺惡劣嘅天氣之下，有時就會出現呢一啲驚險鏡頭。詳細情況係點呢？下一節再睇啊！10年，飛機降落啟德機場嘅時候劃出跑道嘅意外，大部分都係喺惡劣天氣之下發生㗎。上個月嘅7號同埋8號，大霧籠罩啟德機場，總共有600幾班飛機延誤或者轉飛其他地方。機場滯留咗數以萬計嘅旅客。喺上面逗留成個鐘頭咁滯，成個鐘頭啊先落嚟。好大霧，好大霧。嘅視野都係譬如大概50碼咁都蒙查查㗎啦。機師降落啟德機場13跑道，必須靠視覺判斷。喺大雨或者濃霧天氣之下，能見度有限，機師降落就更加困難啦。民航處亦都有指引，要求機師如果下降到660尺高度，視野唔夠3700米，就應該復飛或者改飛其他機場。喺國際上，香港係要求最嚴謹嘅機場之一，但係每間航空公司都會自己訂立復飛嘅標準。每個飛行員都有佢自己一個咁嘅標準嘅。咁咧，如果到佢哋個決定高度咧，如果佢哋都仲睇唔到個地面嘅情況，話睇唔到個跑道，或者睇唔到啲跑道燈，或者啲進近燈，咁樣咧，佢哋就會復飛㗎啦。喺天氣好嘅時候，飛機復飛嘅情況並唔常見，但係天氣差，飛機要降落就唔係咁容易啦。黃宇信住喺九龍塘，佢屋企位於飛機降落嘅航道下面。佢係一個飛機迷，每次打風嘅時候，佢都會拍攝飛機降落嘅情況。呢一段畫面係佢喺93年11月拍攝到嘅。當日啲風好犀利嘅，啲風切變都好犀利，有好多飛機咧都係降落唔到嘅，要緊急爬升返。但係好多飛機師雖然係見個風切變咁緊要咧，都嘗試降落咯。佢拍攝呢一段畫面嘅時間係喺上晝10點幾，同一日中午。一架中華航空公司嘅客機降落嘅時候劃出跑道，衝咗落海。後來民航處調查發現，意外係由機師犯錯所導致。黃宇信係牙醫，自小就迷上飛機，每逢有航空展覽，佢都會一定去睇。黃宇信亦都有駕駛小型飛機嘅牌照，佢仲一直搜集各種航空資料，亦都鍾意研究唔同嘅航空設備。由於過去見過唔少飛機降落嘅驚險鏡頭，佢亦都好關注飛行嘅安全問題。每逢打風嘅時候，黃宇信必定嚟到九龍仔公園嘅格仔山拍攝飛機降落嘅情況。佢話：經常見到飛機飛越民居降落嘅驚險情形。哎呀！哇！個升傾邊處係好犀利嘅真係。哎呀！走啦！哇！哇！仲要落啊！要喺惡劣嘅天氣降落，機師經常會遇到急速嘅風速變化，其中最危險嘅就係遇到風切變。風切變大多數係由雨雲所引起嘅氣流變化。當飛機以直線航道降落，遇到風切變嘅時候，飛機遇上迎面嘅氣流就會被氣流抬高。當飛過咗氣流之後，就會遇到向下嘅氣流，
將飛機壓低，令到飛機偏離咗原本嘅航道。啟德機場附近有山圍繞，又好接近民居。飛機降落嘅時候，如果遇到強勁嘅風切變，大部分機師都會重新爬升復飛。呢啲機師喺度模擬降落啟德機場嘅時候，遇到強烈風切變嘅情況。即使經驗豐富嘅機師遇到強烈嘅風切變，都唔敢掉以輕心。佢哋會即刻開進引擎爬升，避免飛機被壓落地面。副機長鄧偉賢仲話，除咗風切變，香港仲有其他風向變化影響佢哋降落。香港嚟講咧，就係大風啦，因為附近好多山，咁啲風吹過山嘅時候，就會啲速度會變，啲風有高有低，咁吹落飛機嘅時候就會影響下飛機啦。但係飛機遇到較輕微嘅風切變，好多時候仍然可以降落。黃宇信喺舊年8月2號上晝帶我哋嘅攝影隊嚟到九龍城嘅格仔山上面拍攝飛機降落。呢朝早掛緊3號風球，佢仲帶備呢一個接收器，接收飛機師同埋機場控制塔嘅對話。我哋睇見唔少飛機都唔能夠降落，需要重新爬升復飛。啊，好低啊！風切變將佢壓咗落去，壓到佢好低，所以而家要好大引擎咧升翻高。高 around 落唔到。相隔大約20分鐘，同一架飛機嘗試再降落，可以見到飛機被風切變影響，上下擺動。飛機應該喺呢一個長900米嘅着陸區降落，使到飛機有足夠距離停低。準備掂地喎！哎呀！飛機最後一直滑到跑道尾，終於可以停低。風切變會嚴重影響飛機升降安全。啟德機場附近又有其他風向變化。天文台喺79年就安裝咗探測風向變化嘅警報系統，預先將資料通知飛機師。機場即將會搬去赤鱲角，天文台話新機場同樣亦都會受到風切變嘅威脅，所以亦都安裝咗全世界最先進嘅探測設備。咁但係喺赤鱲角嚟講咧，我哋亦都即係引進咗呢個機場多普勒天氣雷達，除咗可以探測呢個邊度有落雨之外咧，亦都可以探測到個風向風速啦。咁亦都有一個即係好先進嘅軟件咧，可以自動計算咧呢個風切變嘅區域啊同埋強度嘅。單靠先進嘅設備，又係咪可以確保飛機升降嘅安全呢？民航機降落啟德13跑道嘅時候，大幅度偏離跑道嘅中間線。飛機喺天氣惡劣嘅情況之下降落，亦都有一定危險。唔少人質疑一啲機師係咪將乘客嘅安全放喺首位。黃宇信認為，民航機意外會牽涉好多人命，所以應該對飛行安全嘅要求更加嚴謹。93年6月，颱風哥連吹襲香港。黃宇信就收錄到一個機師降落之後同機場控制塔嘅對話。問題就係我黃宇信質疑點解一啲機師會冒險降落？咁危險底下佢都降落咗，而落咗地面嘅時候咧，就同之後嘅飛機師講咧，唔好再落啦，好困難，真係好危險啦。如果佢咁講得出咧，即係代表咧，有啲飛機師真係會冒一定嘅風險咧，都降落。John Epsilon 係民航機師，佢話有啲機師會因為面子問題而冒險降落，不過大部分機師都會着重安全。I don't know. I suppose it's one of those personal pride things in that you don't like to have seen to have made a mistake during the approach and therefore had to go around. Also, in some cases, pilots are under heavy pressure not to spend too much time flying around and burning up fuel.
但係民航處就話，能夠降落香港嘅機師都係經驗豐富嘅，而民航處亦都絕少勒令飛機復飛。民航處有冇權指令一架飛機復飛或者唔可以喺香港降落咧？嗱，我哋通常就唔會咁樣做嘅嚇，除非呢個情況係非常之特殊啊，咁然後我哋先會提議俾佢。例如咩情況咧？假如我哋發覺個跑道上邊咧係有一個問題，嗰個跑道咧係會好耐都唔會可以即係俾人使用㗎啦咁。香港同世界大部分機場一樣，飛機降唔降落都係由機師作最後決定。個最後權咧，即係最後嘅決定權咧，係喺個機長上面嘅。因為我哋要記住一點咧，就係話佢係負晒全責㗎啦。即係好似輪船都係㗎。如果隻輪船出咗事，最後離開隻船咧係嗰個船長啊嘛嚇。即係換句話講咧，佢要負全責，係呢個保證嗰隻飛機咧係安全抵達目的地嘅嚇。咁我都知道咧，佢哋唔會即係輕率咁去做一個決定嘅。啟德機場將會喺7月關閉，呢條世界聞名嘅13跑道亦都將會成為歷史。新機場嘅設備將會更加完善，但係要確保航空安全，唔能夠單靠先進嘅設備，飛行人員亦都係重要嘅關鍵。